This train will not carry passengers. Please wait for the next train. 我記得我睇過木蘭咧。其實應該冇關係。你個 friend 係我推俾呢個人，唔知佢用咩。所以佢應該唔會停。我都唔記得咗嗰陣時11日我見過，我唔知咩名字。你買嗰陣時填啊，成日諗埋啲衰嘢，你識唔識租啊？